大家好，我係鄧宇軒。今日我哋玩烏博士嘅 Backpack Test， 同埋我唔知道我係玩過嘅，所以睇下我贏唔贏到啊！呢個遊戲真係幾簡單嘅。所以我建議你都好玩下啦。OK。我有睇過人玩呢個遊戲嘅啫。我淨係睇過個朋友玩過呢一個遊戲，所以我先至會玩呢個遊戲嘅。所以係啦。首先，佢知道之後話，佢之後就打呢一個，之後就呢一個，之後就係拉佢，之後就去跟佢一次喺呢度攞呢一個電池車擺呢一度，之後我哋要喺嗰度攞翻嗰個電池，所以我哋可以喺呢一度，之後攞呢一個落嚟，之後就喺呢一度跳上去。係啊，但係我哋係要攞呢一個，所以我唔知道係咪真係要呢個係咪㗎？去到呢一度係哦，係啊，呢度。之後要火手，之後咁樣攞電池，之後喺呢一度飛過去，之後去擺住呢一個，就啦。之後呢一個好難嘅，所以睇下我哋夠唔夠時間啦。火嘅時候，就喺嗰度。呢度得啦，所以我係就喺呢度之後，我唔理，我就可以上去。OK，之後呢度咧，呢度有啦，之後行入去呢一度。之後係去拎走呢一個，之後去呢一邊，之後你就到咗呢一度啦。之後呢一度有少少難，又有少少簡單。OK，之後你唔使嗰個。
同埋腳係都要啦，嗰個電池。冇開添。OK， 攞返去。之後去咁樣，之後咁樣。之後去呢一度拉過呢一嚿嘢，然後我唔小心跌咗落去，之後去呢一度拉，之後就去到呢一度啦。之後上到去呢一度嘅時候，我哋就去呢一度，之後就去嗰度。上咗去啦，之後就去嗰度，之後跳，之後就係去嗰度，之後就係上去，去到呢一度就係拉，就係右邊，之後上到去。我唔明啊，直接去到上邊，然之後去嗰度撳。大家再見！如果你哋想再睇我哋玩呢個遊戲，請喺我哋個 comment section 度話俾我聽。同埋而家拜拜啦，同埋唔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